今日睇翻我哋深圳前海對岸嘅馬鞍島上邊嘅地鐵上蓋海景公寓成個項目咧就20萬方啦，佢係我哋島上唯一商業先行嘅屋苑咁呢個商業咧而家係入住咗我哋嘅麥當勞啦、聖淘沙中餐廳、華農優選等等啦，而家係全部入住咗噶，商業配套咧即入住即享受。咁呢個屋苑咧門口300米就我哋嘅香山站地鐵站，呢個係我哋中山嘅地鐵站，同埋咧屋苑800米就可以上高速啦，上深圳通道，20分鐘可以過到深圳，係非常方便。咁今日主要講翻我哋嘅公寓產品，而家最首咧就係10棟呢一棟咁一樓咧就我哋嘅商會所，而家最售面積段咧就2個70平方一房，同埋80平方嘅2房1衛戶型都非常之實用。呢度咧可以自己住或者攞嚟收租我可以交俾我哋嘅萬豪酒店去打理。咁呢度咧年回報率係有4厘嘅回報打個比方，似我哋70平方嘅最平咧大概80萬，咁你咧年回報率係有32蚊收入嘅，每個月咧係剩2600蚊嘅租金收，係非常之抵玩噶同埋咧我哋呢一棟咧就我哋中興嘅總鋪啦，一樓就口記樓，同埋咧年底會入住我哋嘅廣東車站，係直接翻香港非常方便，同埋我哋屋苑去到碼頭都係8分鐘車程，我哋一齊睇睇項目先。咁而家呢一套咧就係70平方嘅海景公寓啦，佢係明火嘅海景公寓嚟喎，佢係做到1房1衛嘅格局。嚟睇翻我哋嘅一個18景觀先咁我哋陽台望出去咧，你高層啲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同埋咧有開闊嘅視野。咁隔籬咧就我哋嘅翠湖公園啦。咁呢一棟咧，佢樓下咧係自帶我哋嘅商業會所包括我哋嘅瑜伽室啦、棋牌室等等啦隔籬嘅商場咧全部都係開緊業嘅，即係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所需啦而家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呢個客廳嘅護牆板啦都係交標，包括我哋上邊嘅空調啦，佢都係送埋俾你。呢度係我哋嘅廚房，佢係我哋嘅，雖然話係屬於公寓，但係佢係可以用我明火煮食嘅方太油煙機、燃氣灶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再睇翻我哋嘅房間雖然話佢係做到1房1廳，但係佢整體嘅空間係好大噶。呢個就我哋主人房啦，佢可以擺到一個3邊嘅落床位啦，所以使用面積都係非常之大。至於呢套單位咧，總價大概就80萬左右啦。咁你一樣可以貸款做按揭嘅而家我哋商業公寓嘅首付比例咧就係降到30%嘛，咁你剩低70%係可以貸款嘅。咁呢度咧你一樣可以自己住或者攞嚟收租我哋有萬豪酒店旗下嘅萬怡酒店可以託管噶。呢度咧年回報率係有4厘即係比你放銀行都好噶。至於呢套單位咧，我計咗下，如果你係交俾我哋嘅酒店託管咧，佢首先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咁另外咧你每年可以收入32萬或實打實嘅收入嚟嘅折合咧每個月2600蚊嘅租金，非常可觀。感興趣馬仔可以點頭片，我發詳細資料俾你。